好，我哋去早餐食下先。拎咗一個 banana 同一個 granola， 都好多 yogurt 款喎，吸引喎。啲飯啊、粉啊，好多麵包款喎 ，pancake French toast 喎。哦，即係都係例牌嗰啲酒店嗰啲款。有 egg corner。哇！早餐都有咖喱啊，好搞笑喎，叫做 Indian corner 喎，專係俾印度人。啲印度薄餅、蝦餅，仲有佢哋啲小食。我哋最後一日嘅早餐啊！呢個椰子蛋幾好食喎。Hello， 大家好，今日 last day 啦。咁咧，我今日係自由行，所以咧我哋咧就 plan 去唔同景點啦。咁自己咧就應該 suppose 搭車。咁我哋有啲團友咧就可能租車日遊啦、local tour 啦、massage 啦、食嘢啦。咁我哋就揀咗自己去唔同景點啦，去食嘢啦，夜晚再 join 個團友一齊 dinner 咁樣啦。我見呢度原來都好興用 Uber 喎。我哋就 book 咗個 Uber 啦，就去隔離嘅 market 啦，200米好近嘅，其實係1分鐘我接，好平，就因為 Uber app 咧係有啲當地嘅 coupon，我都係第一次喺外地用嘅，其實哥倫布啊、斯里蘭卡呢啲 coupon 啊，所以都幾好喎。大家好啊，我哋而家搭緊嘟嘟啦，咁成功截咗，好抵一搭，而家係5個半港紙咋。不過依度佢個 market 係勁快嘅，都唔錯，雖然係大層少少，不過有啲風涼都幾舒服嘅。我哋睇過，譬如去呢個 market 啦，一架車呢啲私家車比起嘟嘟咧就貴100幣咯，都唔係真係好遠咗100。係啊，2個幾咋？2個幾咯。不過我哋未搭過嘟嘟喺當地就嘗試體驗下。我哋今日有蝴蝶結，我哋嚟到 market 啦，係咁嘅樣。可能啲鋪閂晒啩，有啲蔬果啊剩咯，其實都唔算多嘢睇，不過諗住感受下當地文化啦。啲水果可能閂晒啦，因為我哋而家12點半咧，一來晏，二來星期日啊可能。咁我哋唯有下一站啦。嚟到呢個 Dutch Hospital 啦，我哋搭嘟嘟落車都係6蚊一程，抵搭。好澳門葡式建築 feel 啊！有啊，以前係醫院啊嘛，之後後尾改做咗一啲旅遊景點，成 market 嗰啲啊嘛。個名一樣。我哋買咗好多茶包 ，OK 嘅，推介呢間。就係依間 Souvenir shop 啦，之後隔離呢啲咧就係有啲食蟹啊，好多餐廳。我哋第一站已經買咗啲咁嘅嘢啦。Souvenir shop 啦，靚嘅茶包可能就 around 100蚊價錢左右嘅，就靚啲嘅。但係咧，我哋上網睇教路咧，如果買茶葉最好買有獅子 logo 咧，最穩陣，代表有呢度嘅斯里蘭卡認可咁樣嘅。好似好好飲喎。呢啲 OK 喎。石蘭茶，但係唔同味道。哦。即係佢都係即係呢度嘅 local 嘢嚟嘅喎。都冇獅子 logo 啊！呢個就有獅子 logo 啦嗱。咁你就淨可以買士多啤梨喎。但係嗰個吸引啊嗱，呢個440，即係 around 10蚊左右港紙啫喎，我有20包喎。Vanilla 咧都幾得意喎，佢有個獅子 logo 喎，都大家見唔見到啊？一樣嘅喎，你睇下。係咯，點解咁嘅咧？ brand 嚟嘅喎。但係因為佢個 standard 未去到認可，唔知，但係要買。大概100% natural。試下咯，好過買一條肉桂或者一啲肉桂粉撈啊，試下先。都幾。Cinnamon tea 應該好過 black tea，因為有味。即係我哋本身頭先揀完，而家轉睇呢個，因為呢個有獅子 logo，一樣價嘅其實。狂問職員哥哥嘢，我都問你覺得好煩，因為太多 brand 啦、價錢啦、包裝全部唔同啦。我哋專睇啲獅子 logo 嘅，譬如呢兩個，拎你過嚟睇下先。得啦，價錢真嘅話唔記得咗你講。200啫，兩個爭5蚊港紙啫喎。大家都係 black tea 啦，都靚嘅，但係呢個有獅子 logo 喎。呢啲 black tea 咧，佢就話純粹沖奶茶加奶啊就好啲咯。就茶包啊，呢個都係出名嘅牌子，佢都 recommend 話好飲嘅。哇！呢啲好似靚啲，不過就港紙70蚊咯，都係好明顯有個獅子嘅 logo 啦。呢個又係肉桂味啊、vanilla 味嗰啲咯。我哋繼續搭嘟呢個紅白廟啦。斯里蘭卡真係唔係好守時，上次火車遲咗1個半鐘啦，即係個紙本身話1點開嘅，而家又話唔俾入，話1點半先入得。星期日嘅關係咧，所以都幾多人嘅熱鬧。你見佢買啲嘢咧，真係又唔係話好落後嘅，好香港深水埗嗰啲 feel 其實都。斯里蘭卡把鴨寮街，嚟到 Clock Tower。How much you give me a price? Mira, 10 ka yan, pasya. You pay 500. 500 啊 You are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Your country have good food. 500蚊抵，10蚊啫嘛，10零蚊。10零蚊抵。本身諗住搭 Uber 格價，即刻而家覺得值晒。即刻上。我哋咁熱心出上。I show you coming way, okay? 哦，佢話會行近啲俾我哋喎，佢中意啦，是但啦。好啊好啊，500蚊包咁多嘢。Now is Prime Minister Secretary Office. English colonial time make this building all parliament. I say, you know Sri Lanka very famous. 係話斯里蘭卡菜，咦唔係喎，但係獅子 logo 喎，唔會真係好識力搶。我哋試下先。隔離就係嗰個有個摩，紫色就最濃嘅，同埋平啲70幾蚊。即係你沖紅茶、沖奶。係奶茶。呢個 number one，我有獅子 logo 嘅，好。即係
佢呢個 double gram 數，但係個包裝冇咁靚，即係冇得送人自己飲。咧冇獅子 logo 嘅，不過佢話 local 嘅斯里蘭卡獨有嘅。嗱，呢個就係白茶，不過好貴，貴好多。呢個係 decaf 嘅，呢個就係 number one 啦。細盒呢個就200蚊一個，呢個鮮檸咧就100蚊港紙嘅。其實佢個樣幾靚 ，OK 嘅。係頭先咧嗰個咧manager 個 bank 嘅 manager 就介紹咧話呢度啲茶咧係 local price 同埋 local brand， 同埋咧佢話入嚟試任何茶都係唔使錢嘅。司機喺你後面啊，你哋合照緊。無端端俾司機車嚟呢度，不過覺得係個好體驗啊。係啊 ，Day 6先第一次飲茶喺度。係，佢話呢度獨有嘅斯里蘭卡。呢個係 number one 紅茶係斯里蘭卡獨有，其他地方唔會有得賣。白茶都係，我哋試下。White tea is this one. Jincha. Jincha， 哦，we're going to try is this one. Yes. 哦，OK，呢個我哋試呢個。唔算好香咯，係咪因為咧紅茶？可能係佢加佢先嚟聞味，我覺得唔算好香。你估我幾多錢？100，飲咗先啦，100蚊。100蚊得唔得？係。幾大個？香啊，有啲土味、玫瑰味，話美人茶連續飲3星期，星期3星期就會話容光煥發靚晒喎，煥然一新喎話。10 times better than green tea. 茶都有啲有可以減肥成分㗎嘛。This is for fat burn, cholesterol, diabetic. 10倍燃燒脂肪，好 light 啊，我覺得好淡。香嘅，但係我覺得紅茶好飲啲。Black tea better。Black tea for taste. 佢係清幽，佢係清幽，係清幽。Okay, for health. This put inside 2 Yeah, minutes. and drink it. Drink it. After finish, again you can refill the 6 times. 6 times. 哦，OK OK After 6 times, you eat the leaf. OK。我 eat the leaf 啊。It's really good for your digest system. 對消化腸道好。有啲粉嘅佢，cinnamon powder 20蚊，30幾 packing 咁樣，包裝靚咯，貪佢送俾人一流咯，同埋啲 service OK，所以都可以試試我覺得。我哋買嘢啦。I can speak Hindi, Arabic, Japan little bit. 你好。你好。Yes. Oh, teach me how to say hello. Thank you meaning Stuti. 哇呢度。Stuti. Tea shop 隔離就係依間 cafe 啦。本身我哋 mark 咗係想去，原來喺隔離，我哋就嚟咗啦。之後就同個司機講拜拜啦。佢想收我哋多錢，佢想本身500蚊嘅督費，佢想同我哋講5000喎。我哋唔會，我哋唔俾咯，係咯，總之最尾俾咗2000就走啦。本身我係想俾1000蚊佢，跟住之後佢話 OK 咯，但係佢真係半個鐘內都冇其實。係啊，跟住同埋 Tea shop 嘆冷氣等我哋咁。係啊，我哋唔知原來要俾咁多咯，第一次唔知。後尾我哋放低咗2000就走咗啦，就諗咩入咗啦依家 coffee shop。本身佢車咗我哋去第2度 coffee shop 㗎，但係我哋 search 完之後都冇 coffee 飲嘅，冇啊，係呃我哋嘅，係啊係啊。之後後尾我哋就自己嚟咗依間 cafe 行翻嚟原路嘅。我哋當初揀依間 cafe 咧，係因為佢有海可以睇。不過呢個唔可以沿海行呢邊，因為佢係啲鐵路軌嚟嘅。人哋幾近溫書飲嘢食 cake， 聽歌 menu， 跟住有熱食嘅甜品，有個 turkey eggs， 櫥窗嗰啲蛋糕就，所以我哋最後尾去推薦我哋食呢個 carrot cake， 都 OK 嘅，我都中意食。Latte 同 ice americano， 之後呢個係 carrot cake， 佢同我講話好好味，叫我食啊！加分位有個海景咯，雖然唔係好靚，但係都 OK 啦 ，chill 下。韓國杯影咁睇唔到頭先。不過其實咧，我想講斯里蘭卡物價比我想象中唔算平咯。我哋呢餐都200幾喎，所以其實係唔平，啲嘢冇想象中咁平咯。就算你話飲杯咖啡都係20幾蚊㗎。1、2、3、4、5、6， 6塊同埋個蛋。佢啲味好 spicy 喎，嗱好辣喎。OK 嘅，其實幾特別，好食唔錯。其實呢間 cafe 我都幾推薦你，都係冇乜人，都 hea 到好多時間，好 chill 咯。之後附近又有啲嘢買，又有海邊行。有時呢間出去仲臭味，我唔中意。我覺得呢個 OK，同埋佢係甜就唔係 Q 甜。我試過韓國啲，佢似糖漿甜。我之前食過重甜嘅，Q 好甜都食到。唔係啊，佢而家好熱，好攰，好曬，好想食啲甜嘢。個人有啲暈暈地啊，係咯，唔知點解咧。我唔想食熱食，我想食甜嘢多啲。我哋食完嘢之後計劃咧就係去行段路去隔離個摩度。好，嚟到呢度落車。唔算好多嘢睇咯，衫鋪更加唔係好啱我哋亞洲人。佢啲商場個裝修都係唔算好 modern 咯，係啊，乾淨感覺咯，都 OK 嘅。一行就見到團友啦。呢間嘢咧好多分店㗎，但係我哋咁啱去呢個 mall 咧有間咧有，所以就入咗嚟啦。之後我就買呢啲精油按摩，
係啦，咁按摩嘅時候可以用嘅，有唔同美思啦。其實我覺得呢個 Lavender Sleep 咧係幾香，我所以買咗支呢個。呢隻貴啲，123港紙，係啦。Coconut 就平啲，3900啊，即係咁樣咯。但係有啲 function sleep 啊，呢啲香啲，我就揀。呢啲hand cream仔40蚊支就 OK 啦。不過啲味咧係唔知點解冇呢啲 body lotion 咁香，即係譬如 Lavender body lotion 係勁香啦，但係呢啲咧就勁俗勁 strong 嗰啲味。佢有兩隻 Lavender 嘅，頭先聞過呢隻咧有啲俗咧，有啲唔香啊。跟住呢隻咧就好似幾乎係嗰個 body milk 嗰隻香味咯。Grapefruit 我推薦幾香。呢個好香推介，呢個係Lavender Sleep 系列就 Lavender， 我買呢個 body milk， 幾多錢話？4400，81。之後另外買咗 lemongrass 推薦嘅，其實好香，系列都好香，我就買咗呢個，我買咗 hand wash 3000，百幾。一場嚟到，我成個 trip 都係買茶葉同買咗呢個啫，今日先購物第一次用錢 ，OK 嘅。好，購物完畢，依間，周圍都好出名嘅。我哋去咗一個 SPA 超市，由頭先個商場行咗5分鐘左右，都係啲大 brand 嘅超市。零食手信，即係唔係好多款揀，就真係冇乜嘢揀。呢啲就啲零食啦，超市。啱啱問咗超市姐姐，佢話呢個推薦呢個，之後話呢個都推薦，之後佢話呢個餅都好食嘅，有一個大 size 啦，同埋細 size 米餅、檸檬餅又係，呢啲款我都推介，都平嘅，先買下先。香蕉呢，我見好多人都介紹呢個，雖然我有服服地，3蚊同5蚊港紙啫喎，超市買平啲，睇過啦，全部價錢係頭先 Souvenir Shop 嘅一半。呢啲20蚊平 OK 買得，呢啲10蚊一大盒 OK 買得，超市係好啲嘅。雖然可能啲款冇咁靚，即係譬如頭先靚啲獅子包裝或者鐵罐嗰啲就冇啦。你送人要靚靚咧就Souvenir Shop，但係自己用啊，總之你想平啲就呢啲咯。最後啦，而家食 dinner 啦，而家係7點時間。食完 dinner 之後，我哋就會返酒店梳洗，9點鐘集合就去機場啦。都幾長其實今日。不過我覺得今日嘅自由行都開心嘅，可以真係真正感受到當地啲景點啊、食嘢啊，一 chill 下。我哋食呢間蟹，我哋嗌咗木瓜汁，叫咗2隻 fresh live crab，係就有2.1 kg，係，可唔可以快少少啊速度？然後就用咗呢個嘅咖喱啦，同埋呢個 garlic butter，係。然後咧我哋就嗌咗個薄餅同埋呢個嘅 bread。沙律咧，沙律邊度啊？沙律我哋咩 Mexican avocado。好 Cheers 啊耶！嗱，啲出嚟環境又咁。哇！隔離嗰個咧？加力骨頭。哦。細蟹2個，大就得1個，大蟹就1個。我哋呢個 live 蟹唔係其實 size 嘅，咁呢個咧只一個蟹鉗嘅啫，呢個，所以就嗰隻大蟹鉗就係。好癲啊！佢嗰隻佢同我隻手一樣。好嚟。好開心唔講你。我想乜埋其他嘅？我想撩啲肉俾你哋嘅啫。可以點咖喱食？1個包，2個包。嚟繼續沙律。冬陰湯。嚟到。呢個係唔係我哋包？點執落去咧？看到喎。嚟到差唔多總結完啦，你覺得呢個今次斯里蘭卡嘅萬合 trip 如何呢？咩都得，講咩都得。我覺得雖然係真係唔值呢個價錢嘅，但係其實嚟體驗下都幾好嘅，因為其實中間我哋都去咗 safari 啊，同埋去出海諗住睇鯨，雖然睇唔到，但係睇到啲海豚都幾得意啦，同埋去 safari 都幾得意嘅，坐個 jeep。跟住之後，今日自由行都睇咗好多嘢啦，其實都 OK 嘅，我覺得。好認真啊！你可以其實我笑都得到， OK 嘅，有笑聲 OK。同埋嗰啲我哋即係天氣好嘅時候，其實睇嗰啲海景其實都幾靚嘅。雖然中間睇個火車就好無聊，跟住第一日又行山，但係其實我覺得之後都真係 OK 嘅，純粹係唔值嗰個價錢咯。15000蚊一定唔會係嚟呢度咯。你哋兩個一齊講，你今次個 trip 有咩感覺？譬如開唔開心啊？有咩最難忘？咩都得。遇到我最開心。係咯，識嗰啲新朋友啦，咁跟住係然後其實斯里蘭卡嘅地方都幾靚嘅，我哋都有話其實我哋都想再嚟斯里蘭卡，但係就唔會跟團，因為好多好似喺今個團裏邊都好走馬看花嘅感覺，但係有好多好靚嘅海啊，好多好靚嘅景啊，我哋都冇睇到啦。咁然後都有啲酒店其實好靚，我哋又冇住到啦，同埋又睇唔到豹，又睇唔到鯨魚，有啲可惜。咁所以我覺得
呢啲原因就會令我想再嚟多一次嘅。因為真係好焗，係啊，好焗。其實因為加拿真係好靚㗎，加拿所有 cafe 都好靚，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因為好急咁樣都唔可以留好耐，即係睇海嗰啲。但係我覺得如果自由行嘅話，即係呢個城市好似冇乜嘢做。咁如果你想睇海或者靚啲嘅景，全部都係加拿大。好完，翻嚟啦！今日 shopping 得完自由行。我哋揀咗間 coffee shop 坐低，用美金俾嘅。所有咖啡如果想加 cinnamon 嘅話呢，就1蚊美金。我依個呢，就而家5蚊。呢個 Americano 加咗肉桂粉，呢個就係 latte。